從眉頭和動作分辨，何謂潛藏內心惡念？在迷惑裏拆穿，看着誰在瞞騙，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心中還是有數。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總捉到你的路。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我多可看到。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心中還是有數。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偏欠缺深度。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你心虛我知道。唔知道大家有冇以下呢個經驗咧？嗱，喺新場合度識咗位新嘅朋友，咁介紹完個名之後咧，轉個頭啊唔記得咗喎，咁都唔緊要喎。最失禮嘅就係人哋啊叫劉華，你啊噏錯江華。不過大家放心，你哋唔係冇記性啊，只不過左右腦協調得唔夠好咋。嗱，我就會教大家一個生動有趣嘅方法，將人嘅樣貌同埋特質同佢個名聯想埋一齊。等大家下次同人打招呼嗰陣咧，都唔會擘大個口得個窿啊嘛！坐最尾嗰排着西裝褸嘅男同學，你貴姓啊？係你啊？我姓姚嘅。好啦，大家一齊望住阿姚同學，用5秒嘅時間揾出佢面上面嘅特徵。我即刻諗到咧，呢位姚同學佢面圓圓，就好似小朋友玩嗰啲搖搖咁啊！如果我下次再望到佢塊面圓揼揼嗰陣，好自然就諗起姚姚啦，咁咪記得佢係姚生咯。好啦，不如我哋睇下下一個例子。呢位徐先生，大家睇下佢面上有咩特徵？嗱，我咧就覺得佢個額頭好高，而且突咗出嚟。咁因為咧佢係姓徐啊，咁好自然就幻想住想攞個錘仔將佢個額頭突翻扁佢。咁如果我下次再望到佢嘅時候，就會記起個錘仔啦。於是乎咪記得佢係徐生咯。嗱，要有好嘅記憶力咧，就要有好嘅聯想。咁想像嘅畫面越生動咧，記憶咧就越深刻嘅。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唔該晒咁多位，再見。唔好意思啊，遲咗少少落堂，要你等咁耐。唔緊要，堂課咁精彩，佢哋又生動，我獲益良多。你唔介意我揾你做例子嘛？唔介意，不過我塊面真係圓揼揼。舉例啫。啊，不過呢個例子又幾貼切咯嗬。啊，你除咗記憶力好，你身手都幾敏捷嘅喎。你都在場㗎，我幾時捉賊啊？我唔係講捉賊，我講單新聞啊，今日先出啫嘛，依家已經貼咗出嚟啦。咁我哋競爭大啊嘛，我哋啊提高自己知名度好緊要㗎，因為香港地啊個個都信名牌，尤其是啲學生家長啊，見到呢啲報道啊，真係對我哋學校信心都大啲。你已經好多人識啦喎，仲使乜咁做啊？咁免費宣傳唔嫌多㗎，你坐一陣啦，執埋啲嘢行得㗎。啊，慢慢。呢啲好多年青人嚟上堂喎。而家啲家長啊，好緊張自己仔女嘅學業啊，只要咧能夠改善到佢哋學校嘅成績咧，就多多錢肯俾。你知啦，香港呢個教育咧就係着重死記嘅，只要記性好，成績都會好啲。所以近呢幾年咧，記憶法好流行啊。講上嚟，我就你第一個學生添。20幾年前嘅嘢，你仲記得？點會唔記得啊？名師出高徒。咁又係。Lady，呢份係最新收生情況。等我嚟介紹啊，姚學森，一個識咗好多年嘅好朋友 ，Donald， 我哋記憶學校嘅教練。係。你哋興用教練呢個名嘅咩？記憶法要運用得好，心理質素好緊要。一個好嘅教練，絕對幫到學生嘅靈性培育。嗱，而家香港地嘅學生咧，個個都受保護嘅，一啲苦都捱唔到，佢哋好需要一個人咧喺隔離度鼓勵佢哋，幫佢哋打氣。
哇！咁教練嘅責任真係好重大。人要成功就要不斷咁鞭策，如果身邊有個教練，就要不停咁提升自己。 Donald 係我哋學校最紅嘅教練，好受學生歡迎㗎。全靠你啲字提攜，我先有今日嘅成績啫。仲有啊，下個月咧係會代表學校去德國參加世界記憶大賽。記憶大賽？到時咧，全世界記憶力最好嘅人都會喺嗰度比賽3日，贏咗咧就係世界冠軍。點啊，Donald，你有冇信心啊？信心有，冇去做咩啊？唔好意思。行得啦。你買喺邊度食啊？ book 咗位啦，喺附近。哇！咁快諗定啦？咁老朋友咁耐冇見，你點敢怠慢啊？咁你想我點啊？你咪條命好未啊？呢個 rosemary roast chicken 好好味㗎，試下。好啊！我哋都成20年冇見啦，估唔到你可以利用自己嘅專長創一番事業，搞個咁有規模嘅記憶學校。我嘅估唔到你做咗高級督察，仲聽講咧你精於讀心術，可以知道人哋嘅心諗緊咩。喂，考下你啊！而家我心諗緊咩啊？你好開心，從你嘅面部笑容已經講晒出嚟。咁犀利？你唔俾我呢個笑容係假嘅咩？發自內心嘅笑容係冇得假㗎，係要牽動面上面幾部分嘅肌肉嘅。喂，幾得意喎！講嚟聽下。嗱，真正嘅笑容咧，兩邊面頰會抬高，眼下邊呢啲皮膚會起皺，甚至有魚尾紋，兩邊面會闊啲，呢啲先係真正嘅笑容，冇得假。喂，睇嚟咧，我真係要拜你為師，學下咧點樣睇人啲表情。你係咪拜我為師？遲啲先講，食埋呢一餐謝師宴先，因為如果冇你嘅話，我真係冇今日。你咁講，我點受得起啊？喂，真㗎！如果唔係你嘅話，可能我中三之後就唔再讀書出嚟做嘢，或者去阿叔嗰間酒樓度幫手啦。點可能做到幫辦？啊，唔知你呢個學生咧學過啲嘢，有冇俾翻晒先生咧嚇？都俾翻好多㗎啦。不過咧，呢家都仲夠用嘅。差館啲同事叫我做超級電腦，雖然呢個名稱可能係有啲擦鞋成分，但係都有3-4成係事實嚟嘅。咁都好，冇白費我嘅心機。不過咧，都要你自己努力先得嘅。有陣時冇方法，點勤力都冇用嘅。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真係冇乜記性，我二姑媽成日督住我暈精，話我死蠢。我三姑媽仲住針針吉到埋嚟，話唔好食豬肉啊，你同類傷殘啊。我記得嗰年12歲，我俾佢哋鬧完之後，自己走落公園度坐，跟住就撞到你。你冇事啊嘛？我冇嘢。我認得你，你屋企開完士大酒家㗎嘛？嗰次我仲見到有2個好惡嘅女人鬧你，佢哋係你啲親戚嚟㗎？係我二姑媽同埋三姑媽。你就好啦，原來你屋企咁有錢嘅。有錢又點啊？我同佢哋都唔同姓，佢哋只不過係我阿叔啲屋企人啫嘛。唔同姓點會咁㗎？自從我爸爸死咗，我阿媽之後再嫁過另外一個男人，我叫佢做阿叔。我哋屋企有好多人㗎，除咗佢之外，個個都好惡㗎。咦，睇過睇過啊！哇，次測驗都滿江紅喎！呢學校啲師生冇藍色筆，要紅色筆俾分嘅咩？唉，唔知係咪細個發高燒，燒壞咗個腦，一係俾人打咗懵仔針，成個懵盛盛嘅。好彩冇跟埋你哋性情啫，唔係你哋程家出咗個咁嘅盾胎，真係該會啊！人哋過目不忘，你啊自叻，過目就即忘啦。哎呀，讀書餐餐都唔記得嘅，不如唔好讀啦嚇，慳翻啲錢就好過啦。佢哋成日話我蠢，話我冇異性，但係我真係讀極都讀唔入腦啊！所以我想讀好啲書，考好啲成績，幫我阿媽爭翻啖氣，唔好俾佢哋睇死。你遇到我，算你好彩啦！你即刻寫20樣物件出嚟，我表演啲嘢俾你睇啊！搞掂！我順次序由頭到尾讀一次，你睇下有冇記錯？吓？睇一陣就記得。1. 鉛筆 2. 間尺 19. 書包 20. 擦膠。點解你咁叻咁好記性㗎？就係呢本書啦。咩書嚟㗎？呢本書入邊有好多種記憶嘅方法，其中有一種係講中世紀嘅人點樣去運用一種叫記憶宮殿嘅方法去記嘢。記憶宮殿？我記得阿爸講過，記憶宮殿係中世紀嘅一種秘術，因為中世紀嘅時候印刷術仲未流行，當時嘅知識係好寶貴嘅。
於是就出現咗記憶宮殿呢種秘術嚟記載知識。但係呢種秘術隱含咗一種神秘嘅力量，所有識得呢種秘術嘅人，全部都會俾人捉咗，甚至會活活燒死嘅。而呢種記憶法嘅竅門，就要喺心入邊建立一個宮殿，裏邊仲要有好多間房，房入邊要有好多唔同嘅櫃，將你要記嘅嘢一個個放喺適當嘅位置，仲要加一啲聯想，咁你就會記得深入啲噶啦。哇！呢度就係記憶宮殿啊！係啊，裏邊就係啦，我帶你入去啊。好啊。我可以咁快記得晒所有嘢，就係因為將要記嘅嘢，我放晒喺宮殿嘅每一個角落。只要你將每一樣嘢放喺你自己嘅記憶宮殿裏邊，咁你一生一世都唔會忘記噶啦。咁我可唔可以將漢朝皇帝啲名放入去㗎？得，跟我嚟啊！呢度係第一間房，我哋由漢朝皇帝開始啊。第一個叫漢高祖，你想象一個拎住漢堡包嘅男人，隔離有一嚿蛋糕，所以就食咗一個好豐富嘅早餐。咁你自然就記得漢高祖噶啦。係喎。呢度係第二間房，佢係漢朝第二個皇帝，佢叫漢惠帝。你可以想象佢食完早餐之後，突然間個胃好痛，咁你就會記得佢叫惠帝噶啦。真係好得意喎！第三個皇帝叫漢文帝，你只要再想象呢個男仔本來胃痛，但係攞咗支藥出嚟，聞一聞就即刻冇事，所以佢就叫文帝啦。係喎。其實你只要幻想一啲生動有趣嘅畫面，咁就可以幫你記得更加深刻噶啦。嗰次多得你，我先記得晒秦漢隋唐嗰啲皇帝名啊！到依家我就算匿埋眼發得口夢，我都可以講得出嚟。咁之後你啲測驗成績點啊？哇！簡直突飛猛進，由本來嘅30分飆升到90分。嗰兩個姑媽好奇怪啊，點解咁犀利嘅？問我媽俾啲咩我食啦。後來我就用你教我呢個方法，一路考入大學。啲人咧就話我過目不忘喎。其實我只係識得將啲要記嘅嘢放好啫嘛。得啦，呢餐你走唔甩噶啦。你仲好講，你幫我整好咗個記憶宮殿之後咧，我諗住多謝你，買盒朱古力送俾你啦。我攞到去公園，點不知你再冇出現。Sorry 啊，當年我阿爸臨急臨忙搬屋，我都趕唔切通知你。盒朱古力仲喺度。你講真㗎？講笑啦，跟住我攞翻屋企啦，三姑媽見到就攞咗嚟食喎。哈！好彩你冇食啫，盒朱古力過咗期，佢食咗之後我仲柒人啊！好彩我搬得及時啊，真啊！所以呢一餐你唔好同我爭。我梗唔會啦。姚 Sir，呢位阿叔開報紙檔，今朝開檔經過，發現死者倒斃現場。法醫初步估計，相信死者死咗一段時間。死者黎俊雄，33歲，仲未揾到屋企人。姚學生，一個識咗好多年嘅好朋友 ，Donald， 我哋記憶學校嘅教練。係。Donald？ 姚 Sir 你識㗎？死者身上揾到啲財物，有本簿仔寫咗好多數目字喺度。根據初步檢查，死者除咗掉落樓嘅傷痕之外，就冇其他傷痕，懷有高處墮下身。咁應該係自殺啦。咁又未必喎。通常自殺嘅人大部分喺跳樓之前都會除低佢身上嘅私人物品，例如鞋啊、眼鏡啊之類。咁就代表解除咗世上邊所有嘅束縛。咁凡事都有例外嘅嗬。
啱啊，所以我咪話通常咯。小常，小常，粒螺絲好明顯最近俾人鬆過嚟啊！你個底部都冇生鏽，嗰啲生鏽積嗰啲粉咧喺晒地上邊。如果真係要自殺嘅話，就咁攬出去就得啦，使乜搞咁多嘢咧？咁可能條友諗住自殺扮意外呃保險咧？你咁清楚，份保單落你名咩？係自殺定係意外定係謀殺咧？查過先知嘅。Donald 係我哋記憶學校嘅其中一個教練，佢好受學生歡迎，而且佢個人好風趣。我真係唔明點解佢咁諗唔開。我收到呢個消息，我真係覺得好意外。你最近有冇發現佢有啲咩異常嘅行為咧？我唔覺喎。聽講佢即將要參加一個國際性嘅記憶比賽，會唔會係因為咁所以壓力太大啊？壓力就梗係有啦，因為佢要面對全世界嘅記憶高手。不過 Donald 對呢場比賽好有信心。我尋日見到佢仲有講有笑嘅。咁你哋幾時識㗎？佢幾時開始做教練㗎？喺5年前，我去一間進修學校做一個介紹記憶法嘅講座。我講完之後 ，Donald 係第一個嚟報名嘅。佢同我講，佢讀書成績唔好，記性又差。佢聽完我講座之後，好想參加我哋嘅課程，準備再考大學。記憶法好講求想像力嘅，係要將一啲好似冇關係嘅事物聯繫，好靠右腦嘅運用。我記得 Donald 讀咗冇耐，我發現佢嘅右腦好發達，想像力好豐富。佢成日諗到一啲好生動嘅影像同埋故事，將一啲好似冇關係嘅嘢串聯起嚟。所以佢係我咁多個學生之中資質最好嘅一個。我哋喺死者身上面揾到一本簿仔，簿入面寫滿晒呢一啲數字。你知唔知呢啲數字係咩嚟㗎？呢啲係圓周率。喺呢場國際賽事裏面，其中一項就係背圓周率。圓周率記嚟做咩？我哋嘅記憶界競爭好大，能夠記憶圓周率嘅數字越多，就代表我哋嘅成就越大。Donald 佢好想贏呢場比賽，所以佢寫低啲數字方便練習。咁佢今次要記幾多位數字咧？上次嘅世界紀錄就係小數點之後8萬幾個位。如果今次 Donald 能夠記到9萬個嘅，就可以打破世界紀錄。所以佢一定要好專注，想像更多嘅畫面，能夠記得越多就越好。我哋查到你同死者之前因為合約嘅問題鬧得好唔愉快，有冇啲咁嘅事啊？係，但係最近我哋已經解決咗，而且合作得仲好開心添。我真係唔明點解佢要自殺。心，小常 ，sorry 啊，發生呢咁嘅事。Donald 真係傻，佢竟然放棄自己，佢可能壓力好大，好想成功。唔通我真係逼得佢太緊要？發生呢咁嘅事，大家都唔想，你唔使太自責。不過我哋懷疑 Donald 嘅死並唔係自殺咁簡單。點解咁講嘅？我上天台睇過，佢跌落樓嘅地方曾經俾人做過手腳，所以我哋唔排除佢可能係意外，甚至係謀殺。點解咁㗎？都只不過係推測啫。我哋會從呢個方向查落去。仲有一樣嘢問你就係 Donald 最近有冇同人結怨或者爭執咁？佢係有同人爭執過，但冇理由。咁嗰個係邊個嚟㗎？任何線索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好重要。嗰個人叫 Wilson， 本嚟係我哋學校嘅其中一個教練。早排佢拉攏 Donald 一齊跳槽過烈士記憶學校。其實對方咧就只係睇中 Donald， 所以先接收埋 Wilson。佢哋仲簽埋合約添。我唔想 Donald 走，所以重金留佢，仲幫佢賠咗筆違約費。嗰筆錢幾多度啊？每人要賠300萬。你淨係幫 Donald 賠？所以 Wilson 好嬲，佢曾經翻過嚟學校嘈過，又成日煩住 Donald， 逼佢賠錢。我係查過啦，你同黎俊雄因為過檔烈士記憶學校，所以搞到好唔開心。邊個叫佢起我飛腳？兩個賠成300萬。所以你就上記憶學校嘈冤巴閉喐手喐腳喎。係啊，咁咪點啊？咁睇嚟你幾憎佢喎？我直頭想去死。咁即係天台嗰粒螺絲係你擰鬆，你推佢落樓㗎啦。我都唔知你講乜。死者起你飛腳，搞到你工又冇，錢又冇，所以你好憎佢，你係引佢上天台，然之後推落樓係咪？我冇做到啊！你冇屈我啊！
俾我眼神啊，心虛啊！阿 Sir， 凡事講證據嘅喎，你話我殺人，證據咧？啊，琴晚你去咗邊啊？我同班朋友打牌。你個鼻好痕啊？俾你啲朋友嘅電話我。琴晚有人見到你喺阿 Donald 跳樓現場附近，見到你出現喎，點解釋啊？咪揾啲朋友咯。揾咩朋友啊？阿 Sir， 我又未結婚，又冇女朋友，一支公揾條女 happy 下得唔得？去嫖妓。阿 Sir， 你哋都係男人嚟㗎，明㗎啦。明。你之前揾阿 Sir 啫。喂，唔該晒，遲啲揾你。妖 Sir， 我唔係好明，點解唔拍佢翻嚟問問啫？都攞夠料啦，你想請佢食飯啊？佢明明有晒。仲有啊！下一次落口供咧，唔該你唔好表演你啲絕不絕技，因為太過吸引，搞到我掛住睇你表演，都唔記得睇對方嘅表情。我係諗住搞下嘢輕鬆下，等對方冇防範啊，咁先錯到料噶嘛。係咯，妖 Sir， 呢啲都係盤問技巧啫。知唔知點解我要俾你問啊？呢啲嘢梗係細嘅做啦，唔通你做咩 Sir？ 我係等你問佢嘅時候，我有時間睇佢嘅微表情。咩微表情啊？美國心理學教授 Paul Ekman 曾經講過，佢話當一個人收到信息，會喺1/4秒內喺佢個面部不經意咁泄露咗佢當時真實嘅感受，例如係快樂啦、憤怒啦、厭惡、羞愧、仇恨，呢啲就叫 micro expressions 微表情。我正話想捉住呢個破綻，但你不停咁喺度轉筆，搞到佢分心時，我又分心。4分1秒。頭先條友有晒殺人動機，又去過現場，唔使4分1秒都知有古怪啦。係，佢有古怪，不過佢去咗嫖妓，唔係殺人。咁喺啲咩表情會睇得出佢係嫖過妓咧？阿希啊，你幾耐冇洗頭？2日啫嘛。死！當時 Wilson 就係呢一個表情，嘴角向下拉，視線向下望，神情尷尬。呢一個就係羞愧嘅表情，證明佢嗰晚去咗嫖妓。唉，好嘢啊！好戲啊！咁短時間可以同阿妖 Sir 配合得咁好。係瞓班開班啦，下有機會嘅。喂，阿希係好啊，我不嬲睇好你。嚇？我覺得你越嚟越好。我去咗半年啫嘛，你簡直判若兩人。你好快升級㗎啦！你講真㗎？你聽教聽話又唔多激嘅，我交代你嘅嘢你又做得好，我認真㗎，你真係做得好好。你要請食飯？冇問題啊！恭喜晒！多謝多謝。係，你想咩啊？多謝多謝多謝。炒粉你應該唔開心㗎。幾時唔開心啊？不如大家又睇睇片。大家睇唔睇到炒粉呢個係咩表情？係充滿不屑。啱。嘴角繃緊向上翹起，呢個不屑嘅表情。裝我要上。唔好意思啊，炒粉。如果我唔留心，又或者我冇拍低嘅話，就會 miss 咗呢個咁緊要嘅表情。唔係一定演技好嘅，要自然流露。所以只要捉得準，我會喺1/4秒嗰度讀到對方嘅真實想法。啊，炒粉，你個人又唔啱啦。妖 Sir 話升我職啫，唔使藐嘴啊嘛。喂，其實我都好勤力啊，係咪啊？妖 Sir 講㗎嘛，真實想法啊。炒粉啊，真係。妖 Sir 冇理佢啫。喂，妖 Sir， 我幾時見 boss 啊？其實正話做實驗。嚇？即係假㗎。即係話，如果阿炒粉冇呢個不屑嘅表情，就係你升職嘅時候。努力。切。Madam，你聽到啦，睇到啦，玩我啦，窒我啦。有咩4分1秒？又有咩美國教授一拋我書包，黑冇冇外國讀書啊？咁你又唔可以咁講。佢頭先都係想你掰佢嗰套啫。我咧就唔知你點諗。不過我覺得，既然大家係同一組嘅，就無謂下下玩對抗咯。我唔係對抗喎，我係淨係唔同嘅睇法啫喎。你係咪第一日做警察咧？個個阿頭都有唔同脾性㗎啦。既然你今次跟得妖 Sir 嘅，咪試下適應下佢咯。有咩問題啊？佢一套咩咁巴閉先？成日都係估估下啫喎。我喺學堂淨係學過咩叫搜集證據，同埋盤問技巧。喂，如果淨係睇眉頭眼額啊，睇下動作就可以查到案，咁以後唔使刮料啦，唔使揾證據啊，唔使揾證人啦，係咪？係啱，你講嘅全部都啱。不過我上網 check 過，身體語言同埋表情都係心理學嘅一種。既然幫到查案嘅，冇壞㗎。阿 Madam，你而家係受賄啊，定入咗會啦？我冇受賄，亦都冇入會。
呢套方法根本就唔係妖 Sir 專利，而家連美國 FBI 查案都會用緊呢一套㗎啦。咁我係香港 CID 啊嘛，你都幾啱傾喎，真係跟得咁貼，所以要交融啦係嘛？其實妖 Sir 已經算好啦，你講嘅嘢都唔係時時咁啱聽㗎咋，佢都笑笑口㗎。咁咪講咯。人哋同你做實驗，你話人哋玩你；人哋同你好聲好氣，你話人哋假，你都幾難服侍㗎喎，阿少爺。我哋過嚟之前唔係傾好咗嘅咩？過到嚟呢度，大家要互相照顧，大家要互相睇住嘛。唉，慘啊！轉筆都有説話聽。唉嗱，而家喺度轉到夠啦，轉俾我睇下。哇，好犀利啊！咩事啊？你轉筆真係好勁啊，簡直出神入化啊！佢潤我啊？我講真㗎喎。哦，佢講笑㗎咋？真係好識講笑嘅咩咁？你個樣好似唔係幾開心喎，關唔關大佬事㗎？喂，冷靜啲，冷靜啲嚇！嗱，而家咧，Madam就上 office 嗰度做埋啲手尾，你咧就繼續喺度轉筆，咁你轉得開心啲，你轉夠先上嚟 office 嚇。OK，拜拜，拜拜，啊，拜拜。其實咧，我大佬係咁㗎，自以為是又中意教人。你真係清楚係大佬。喂，唔好講佢啦，不如講翻你呢樣註記啊。其實我以前讀書嗰陣咧，都好中意轉筆㗎，不過我渣。俾你睇啊！你啲唔係渣，你唔識啫。咁所以揾你教我咯。好忙㗎喎。時間我可以走㗎。咁認真㗎？乜我樣似講笑嘅咩？教你冇所謂，但千祈唔好俾你大佬知。平時我轉筆咧都已經及我啦。如果俾你知道我教佢唔好轉筆，我已經掉我手水堂。一言為定。叔，李醫生，今日咁夜收工嘅？係啊，個會要開咪遲咗咯，啱啱好喎。走走。時間啱好啊，食係飯啊，大家食飯。食飯。點啊，大佬，晚晚開工開到咁晏，係咪諗住情場失意寄情事業咁樣咧？你大佬我需要咁做咩？驚你掛住做嘢，唔記得拍拖咋？單身唔好咩自由自在，唔使向人交代。男人係需要事業，但係有時咧都要調劑下噶嘛。你睇下邊個成功嘅男人後面冇個女人嘅？呢個定律由我打破。千祈唔好，你阿媽我啊仲要抱孫。誒，阿妹啊！而家講緊你啊，唔好扯開話題啊！唔好逼你大佬啦，佢識諗嘅。媽，啲嘢加咗價咩？你不嬲都買開一隻雞，你都唔買半隻嘅。諗住次次都食唔晒，唔好嘥嘢咯。係，有時啲嘢慳得咪慳咯。點解要咁慳啊？哦，呢排啲管理費加咗啊，咁喺其他地方度慳翻啲咯。唔係啊，我聽樓下嘅看更話，後年先加價㗎。你哋借咗錢俾阿二姑媽咧？唔係啫，係投資啊！呢個投資啊，仲慘過迷債，一成都攞唔翻噃。唔會啩？唔會啩？投資咗幾多錢啊？講錢識感情啊，仔，嚟食嚿雞髀先嚇。你唔使雞髀打我牙嚿軟，我唔受呢一套嘅。大佬，你放咗工㗎啦，你唔好好似審犯咁樣咯，好唔好？爹哋媽咪加埋100歲又多啊，人生經驗多過你同我啊！即係你都係同謀嚟嘅喎。咩啊？咁一家人㗎嘛，梗係企埋同一陣線啦，係咪先？咁我問多個係咪外人先？哇！大佬，你唔單止睇人表情叻喎，原來你解讀語言都升叻喎。你食不言，寢不語嚇。食飯。有個揀啦。唔得啊！開頭咧想掌握得好啲咧，你就揾支筷子或者螺絲批代替支筆熟習下先。不過記得啊，啲手指咧一定要夠柔夠鬆，唔好用死力。咁開頭咧就練習下啲基本嘢先，好似呢招咁啊 Twister Sonic。咁咧支筆咧就喺啲手指度走嚟走去嘅。佢？哇，好難啫！喂，我頭先咧 send 咗啲片俾你㗎啦，你照住嚟練啦。我以前都係咁㗎咋。嚇，今日教住咁多先。OK，落堂啦，拜。仲未瞓啊？呢排都唔見你哋差館呢個 project 搞掂咗啦。你梗係想我快啲搞掂啦，唔使喺你面前鬱鬱癢癢啊嘛。放心啦，大佬，我見到你咧就會自然揾路走，唔會俾機會你入位嘅。你講到好似生人勿近。係熟人都勿近啊！你知你自己啦，一做嘢啊就成個頭中埋去，六親不認噶嘛。你夠係啦！我入咗嚟咁耐，你有冇望過我一眼啊？你掛住喺度做乜嘢？練緊嘢啊！你學轉筆？哇，大佬啊！你知原來咧轉筆好多花式㗎，
如果練得叻咧，好似玩魔術㗎。不學無術之啩？咩啊？我有個伙計啊，錄緊口供嗰陣時喺度玩轉筆，俾我省到立立令。咁啊，大佬我哋又係嘅一 team 人嚟㗎嘛，以和為貴啊！教大佬做嘢啊！溫馨提示，溫馨提示。我都溫馨提示你啊，喺屋企轉好啦，唔好返公司轉啊，轉下轉下連份工都轉埋。我老細先冇你咁刻薄啊！快啲瞓啦，我借本書嚟睇。啊，記得玩啊！我有一條記憶學校嘅宣傳片，想俾大家睇下，睇下大家嘅觀察能力啊！有落嘅，有落嘅。就包括咗呢個生動畫面啦，同埋呢個好緊要嘅。呢個咪喺電視台做司儀嗰個魏詠珊。哇！連明星都嚟幫襯啊，咁巴閉啊！以前我要記司儀稿嗰陣咧，真係要花好多時間㗎，特別係做 live show 嗰陣啊，成日驚記錯晒啲台詞喎，壓力真係好大㗎。但係自從學咗記憶法之後咧，我個記性就真係好咗好多啦。不如你講下。你講埋先啦。你講先啦。睇到啲乜嘢？唔使睇齋聽都知 hard sell 咯。你係咪想話佢哋有路啊？我哋再 rewind 睇下。不如你講下。你講埋先啦。你講先啦。佢哋兩個嘅笑容都好一致，加埋女方嘅手部動作，好明顯佢哋兩個嘅關係唔只係學生同教練咁簡單。吓？佢哋兩個真係有路啊！哇，咁就大新聞啦！個姐姐有老公㗎。做咩啊？你都有老公啊，有路我哋啊！正經啲啊！見微知著啊，少少動作咧都好緊要㗎。U Sir 呵，我哋再繼續睇。以前我唔明，魏小姐啊，你做司儀要記咁多稿，但係你記性又咁差，你點樣應付咧？以前我為記稿嘅事咧都好困擾嘅，大家都知啦，直播節目壓力好大㗎嘛，少少錯都唔得嘅。但係我記性又咁差。聽完魏小姐講嘅情況之後咧，我先知佢成日記錯記漏，係因為佢一直都用錯方法，所以先事倍功半。其實佢天資都唔錯，吸收都好快。OK， 大家覺得佢呢個眼神熟唔熟啊？英國王妃戴安娜都有張咁嘅相㗎，眼神同埋笑容都一樣，都係含情脈脈。側側地頭咁望住 Donald 笑，其實已經泄露咗佢哋有感情關係。你過嚟睇幾張相。人嘅表情都幾神奇嘅喎，可以一模一樣嘅。呢啲眼神咧，只會出現喺有親密關係嘅男女朋友身上，好明顯係用嚟回味一啲愉快嘅經歷，所以我好肯定佢哋係有路。我條姐姐翻嚟攞料。魏小姐，你同黎俊雄係咩關係啊？佢係我記憶法嘅教練，我係佢學生。就係咁簡單？係，佢教得好好㗎，幫咗好大嘅忙，所以我好尊敬佢。發生啲咁嘅事，我都好唔安樂。咁你點認識死者㗎？講嚟聽下。喺年半前，我喺電視台做緊一個資訊節目嘅主持，準備訪問 Donald 關於一啲記憶法嘅嘢。我記得當時我仲喺度記緊稿。你好似好緊張咁喎。係啊，我記性好差㗎，呢一頭記完咧，嗰一頭又唔記得晒喎，所以咪要唔停咁記咯。但係你做司儀記性好緊要㗎喎。你唔好睇我哋平時喺鏡頭前好似好輕鬆咁啊，其實壓力真係好大㗎。我遲啲仲要擔任大 show 嘅司儀，幾百萬人睇住，一啲錯都唔得㗎。到時如果發台灣啦，真係唔知點算。可唔可以睇下？嗰一次佢問我借咗啲稿嚟睇，其實當日嘅節目除咗訪問佢之外，就係介紹香港街道嘅掌故。我最怕記呢一啲歷史嘅資料㗎啦，點知佢竟然即場示範俾我睇喎。喺1842年，香港開始建築位於海旁市中心嘅第一條馬路，為咗紀念維多利亞女王，所以叫做 Queen's Road。起點喺水坑口街。我真係好難相信 Donald 可以喺短短時間一字不漏咁記晒所有嘅稿，佢真係做到過目不忘。佢真係好叻㗎，我都好想好似佢咁記得又快又準確，所以我請咗佢做我嘅私人教練，希望佢可以幫到我嘅事業。你同 Donald 係咪有路？我唔明你講咩喎？有定冇啊？我都話佢係我教練，我係佢學生，就係咁簡單啦。你講大話，你同 Donald 肯定有路。當我問你同 Donald 係咪有路嘅時候，你冇直接望住我，仲兼迴避我嘅問題，即係話你喺度講緊大話。仲有，當我問你有定冇嘅時候，你隻手下意識咁摸摸個額頭，回答我問題嘅時候聲線刻意提高，點解啊？
因為你瞞住你老公喺出邊有第二個男人，你覺得好羞愧。黎小姐，我哋並唔係想逼你認你同 Donald 之間嘅關係，相反係想你提供更加多嘅線索，令到我哋可以盡快破到案。係，我曾經係偷偷地同 Donald 喺埋過一齊，但係後尾我老公好似有少少發現嘅時候，我就同佢中斷關係。但係點知佢要挾我，要我俾訂煲費，如果我唔俾嘅話，就會將所有嘢爆晒俾我老公知。佢仲唔停咁要挾我，要我同佢去酒店開房。我當時真係好驚啊！佢真係可以將我哋去過嘅地方、講過嘅嘢一字不漏咁樣講翻晒出嚟。你就係驚佢爆你哋啲嘢出嚟。如果佢死咗，咪唔會有人知道你哋嘅關係咯。所以殺 Donald 嘅兇手就係你。我冇啊！我就算幾憎個衰人都好，幾唔想見到佢，我都冇諗過會殺佢。我冇啊！放人啦，Yes sir。小 Sir， 照你睇咧，佢有冇講大話？睇落唔似。佢喺電視台度做嘅喎，可能識做戲咧。你當妖 Sir 流嘅咩？戚眼摸摸鼻四分一秒，妖 Sir 睇到邊個真兇啦？話時話，真係睇佢唔出喎。魏永山形象不嬲都正派㗎，竟然亂搞男女關係。呢啲咪密實姑娘假正經咯。我話 Donald 先係溝女喎，喂，大家有冇睇到啊？佢就喺咪住㗎，呢啲啊冧死女啊！你好恨咧。我唔會溝明星嘅，我淨係會咧溝有錢女嘅啫。但係可惜有錢女唔騷你咧。你有冇聽過寧欺白頭翁，莫欺美男窮咧？我哋而家查緊案啊，唔係飲緊茶啊，可唔可以唔好講咁多廢話咧？仲有啊，魏永山個樣雖然唔似講大話，但係佢同 Wilson 一樣都係有嫌疑。Wilson 就係金錢瓜葛，而佢就係感情瓜葛，所以我哋要勤力啲揾料 ，OK？ 問妖 Sir 咪得咯，妖 Sir 微表情專家嚟噶嘛，實睇到邊個係兇手㗎。睇到啊！真係？我睇到今日大家都好攰，到此為止啦。我今次約你出嚟，其實想問翻關於你同阿 Donald 嘅關係。你想知嘅，我已經盡量講晒你知。但係我仲有啲嘢唔明。我記得第一次見佢，我同佢握手嘅時候，佢下意識將我隻手屈向下。呢一種握手嘅手勢並唔係一般人嗰種對等公平方式，而係由上而下。佢咁嘅姿勢話俾我知，佢好有自信，好亢奮，好似控制晒大局咁。難聽啲講句，佢好囂張。但我識得嘅 Donald， 佢唔係咁㗎。唔單止咁，我諗翻起佢當日嘅面部表情，我覺得好怪。Donald 係我哋學校最紅嘅教練，好受學生歡迎㗎。全靠你啲字提攜，我先有今日嘅成績啫。你問佢問題嗰陣，佢係側身咁答你，有啲拒人於千里嘅感覺。點啊 Donald， 你有冇信心啊？信心有，冇佢嚟做咩啊？嗱，從佢嘅身體語言到面部表情，我覺得佢充滿咗輕蔑同埋不屑。係你帶佢入行嘅，你亦都係佢嘅上司嚟嘅。點解佢有咁嘅表情？可能佢要參加比賽，所以太大壓力。佢平時唔係咁㗎。人嘅微表情可以反映出佢當時真實嘅情緒，所以我哋可以喺對方嘅表情上邊睇得出佢嘅諗法同埋意圖。我覺得 Donald 唔係太尊重你，你有冇咁嘅感覺？我想你諗清楚 ，Donald 喺死之前有乜嘢異常嘅舉動？我真係諗唔到。咁你識唔識得魏永山呢個人啊？佢係 Donald 其中一個學生。咁你知唔知佢哋係咩關係咧？唔知。你其實係知道佢哋咩關係。你答我唔知嗰陣，你右邊個膊頭喐咗一下，咁啊代表你隱瞞。我都知我呃唔到你。係，我一早就知道佢哋有曖昧關係。我為咗呢件事曾經同 Donald 吵過。我唔想我啲下屬喺學校亂搞男女關係。嗰次仲差啲同你反晒面添。魏永山係名人，而且仲有老公添。如果俾八卦週刊爆佢哋關係出嚟嘅話，會影響到你學校嘅聲譽。但我唔明白，點解你就肯幫阿 Donald 賠咁大筆錢？我咪同你講過咯，呢行競爭好大。一個好嘅教練、明星級嘅講師，可以提升成間學校嘅質素。咁多年嚟，我都未見過好似 Donald 咁有天分、咁有想像力嘅教練。佢係學校嘅生招牌，所以佢哋兩個嘅嘢，我唯有隻眼開隻眼閉。咁 Wilson 嘅天分根本比唔上 Donald， 而且佢份人脾氣暴躁、急功近利，人格仲好有問題。我記得我同佢解約，佢同 Donald 鬧翻之後，
竟然大把戒刀上我 office， 大吵大鬧，要生要死。廖美詩，你想點啊？我問你想點啊？你明知我同 Donald 過當獵事，但係竟然叫走 Donald 翻過嚟，而家人哋話我違約啊，要我賠成300萬啊！我冇路走啦！嗱 Wilson， 你冷靜少少，你同獵事嘅糾紛咧唔關我事㗎。之前你叫走我啲人，我都冇同你計啦。你而家找嚟惡人先告狀，我唔理，我要幫我冚翻條數。你唔好行埋嚟啊！我報警㗎！你咁係你逼到我冇路走㗎。你關事啊！我賠翻條數啊！嗰時叫啊！你衰仔出埋我同眼鏡一齊死！你驚夠未啊？係咪要逼我報警啊？死開啊！由得佢啊！你因住嚟啊！我唔會就咁算嘅。有冇事咩？當時我好驚，我哋唔想將件事搞大，所以冇報警。但估唔到 Wilson 冇事。過咗幾日之後 ，Donald 死咗，點解會咁㗎？Donald 死咗之後，唔單止學校嘅損失，我冇咗個好朋友，我唔想佢死不瞑目。你哋要幫我揾到兇手。阿 Sir， 我個仔死得好慘噶，你一定要幫我揾到個兇手啊！放心啦，我哋會噶啦。嚟睇，我想周圍睇睇啊。好，隨便睇啦。我個仔好乖好孝順，佢成日陪我去晨運，得閒又同我去飲茶，出糧嗰啲錢2/3都俾晒我噶。唔黑嘅，燈咁怪嘅。玩埋啲咁嘅嘢㗎。有冇料啊？嚇死人咩？你嚇死我真係做咩啫？啊，唔係啊。間房咁特別嘅喂，哇！哎呀，好驚啊！仲要播埋啲咁嘅音樂嘅。姚 Sir 話嘅，想了解一個人真實一面咧，最好就睇佢瞓嘅地方。我都係想了解黎俊雄嘅真實一面啫。唔係怪 Wilson 上身嘛？好嘈啊你！咩嚟㗎？在迷惑裏插穿，看着誰在滿天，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心中還是有數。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總捉到你的路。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我多可看到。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心中還是有數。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偏欠缺深度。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其實你已敗露。不靠着情報，你心虛我知道。